咁我自細咧好驚鬼嘅，我搭 lift 咧要等埋陌生人先入 lift 嘅。咁跟住咧，落街我以前俾人湊噶嘛，喺美孚咧，落街就要經停車場咧，我就攞嗰啲長條形嘅哨子掛喺個頸度落街，一有咩事咧就吹雞咁樣。唉，真係咁咧，跟住我咧就任性咧，其實咧我真係小學同中學都玩得好盡嘅，但係玩得好健康嘅。咁我就5、6年班咧就同人哋去餐廳鋸扒嘅。咁跟住咧中一咧就踩 roller 啊、德福嗰啲咧，跟住又畫眉啊、搽唇膏啊，好得㗎啦已經。即係我哋新法書院咧有白色短裙啊，咁樣好靚啦。咁所以咧，即係任性嘅意思唔係攰啊，即係我想玩咩咪玩咩咯。咁啊去清水灣咧就會係攞嗰啲好大個水泡黑色嗰啲咧，就次次都係出去浮台嘅，但係我唔識游水嘅。咁好玩得嘅，又踩單車啊，總之同啲同學咧嚟嚟去去咁成日去玩嘅。咁啊多謝阿媽啦，佢又擺啲錢喺個櫃桶度，佢又冇話俾幾多錢，總之有個銀包喺度。咁我又唔大使嘅 ，OK 嘅，間中玩下咁樣。咁中4咧就開始見到個靚仔咯喎。咁我就同個朋友講，咩衝口而出啦，1個禮拜就識咗佢，冇厘頭啊真係。咁啊死啦！多年嚟陪伴我嗰啲咧，全部就唔見晒啦，好慘啦！即係突然間俾我撇咗啊！咁啊就專注係同嗰個一齊拍拖，拍到21歲咧，我哋就抽居屋啦，跟住啊結婚啦。跟住22歲咧，佢嘅家姐咧就阿姑奶咧就帶我去影音使團睇靈界大迷惑。跟住睇完咧就有把聲音啊，有個意念，呢個咪係神咯，仲使乜揾啊？咁我開始就返教會啦，就唔再即係見乜都拜啦，因為我驚啊嘛，咪見乜都拜咯。但係我就係咁樣咧，就1個禮拜返3次，一個大專團契，一個就業團契，一個福音小聚同埋嗰啲主日崇拜。咁我就1個月後咧，佢哋呼召咧就傳道部。咁我話俾自己聽，信耶穌唔傳道冇理由嘅喎，真係有問題喎。唉，咁啊參加啦。跟住日日咧就讀小冊子啦。如果沒有神啊，咩挪亞方舟啊、發現方舟啊，我日日係咁睇，日日係咁樣睇，日日係咁樣睇，就習慣咗咧靈修嘅生活啦。跟住結婚啦，咁樣生仔啦，26歲開始生5年抱3啊。頭先我3個，好多嘢都好快啊，好順利啊，咁樣。跟住又住第2間屋啊，咁樣好順利。咁突然間咧就前夫嗰陣時啦嚇，即係佢就唔知點樣咧玩玩下就玩到去咧就係賣墳地喎。咁變咗咧，即係好多死亡嘅靈啊，個價值觀好多都變晒啊。咁咧就2個月 stay 咗喺大陸啦。咁跟住我就同佢上去啦，旅行1次，即係冇見2個月啦，咁樣嘅假期先落嚟。咁跟住咧，我就突然間心裏邊咧喺個酒店度喎，就唔知點解喎，又衝出嚟啊！即係裏邊突然間有啲意念，咁啊喺個廁所門度聽咯喎，喺個廁所度門度聽咧，咁跟住佢一出嚟咧，我就問佢3個問題喎，幾多歲？咩名？幾耐？佢真係答我喎，真係。咁跟住係家庭破碎啦，唉，咁跟住就話俾耶穌聽啦。耶穌話：即係而家大鑊啦，係咪？唔緊要啦，你做我耶穌，你做我老公啦。咁你咁完美，我都有排即係變得靚啦。咁我就當耶穌係老公。咁我就頭嗰2日咧發生事嗰陣時，我就睇聖經啦，瞓唔到啦。咁啊1個鐘1個鐘，即係第1日係1個鐘瞓覺，第2日係1個鐘瞓覺，我都即係不停睇聖經啊。跟住咧又睇下嗰啲5種需要嘅愛啦。跟住睇下嗰啲深度創傷、深度醫治啦。咁啊，跟住又認識咗阿葉大維啦。咁跟住咧，有好多貴人又 support 我啦。咁我就好完全咁樣服侍主啦，可以。因為耶穌係老公啊嘛，咁教會係家，哇，好投入，好投入。咁啊，跟住嚟到聖靈學堂咧，咁啊，因為嗰個清傳課程咧，咁啊搞到咧個聖靈嘅恩膏好大喎，歡欣頌。
成地都係金粉啊、銀粉啊咁樣咯。咁我哋又一定要睇呢本書嘅，係啦，《心思戰場》啊，大家一定要睇。咁其實讚美咧就係最好嘅武器咯。咁跟住啊，翻到屋企啦，周地都金粉喎。跟住阿邊邊就攞粉紅色嘅，我多數攞綠色嘅。跟住阿美欣啊，嗰啲銀粉啊嗰啲，哇，好好啊！神嗰個同在。咁跟住咧就衣長短腳啊，又嗰啲好多鬼又彰顯啊，跟住啲人又好聖靈充滿啊，由街尾啊抹地抹到呢個街頭啊，哇，好真實咯！咁結果咧就喺呢間教會咧有好多嘅成長啦，又多謝輔導學院揾我做義工啦。咁啊我又即係做咗好多即係實踐啊，跟住又多謝各傳道同學做探訪咧，即係嗰啲老人家嗰啲領聖餐啊、服侍嗰啲，所以鼓勵大家由第一個月開始參加傳道部，奉主名求阿門。嗱，如果大家要書咧，就可以喺呢度攞或者去買都得嘅，OK，或者你影下相啦。